안녕하세요，我係 Hannah。今日我會教大家點樣整韓國辣醬煙肉炒飯。我哋一齊睇下需要啲咩材料啦。材料需要煙肉7至8片，洋葱1個，白飯3碗，油適量。醬料材料需要豉油2湯匙，韓國辣醬2湯匙，韓國糖漿2湯匙，韓國麻油1湯匙，蒜頭3粒切成蓉。將洋葱切粒，跟住將蒜頭切碎，蒜蓉切好之後就放落碗度。載咗蒜蓉嘅碗裡面加入2湯匙嘅韓國辣醬，跟住2湯匙嘅韓國糖漿，跟住2湯匙豉油，同埋1湯匙麻油，跟住將佢攪勻佢。依家可以將煙肉切成細塊，留返一陣間用。將個鑊燒熱，加入2湯匙油，倒入切好嘅洋葱炒香。洋葱開始軟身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加入煙肉一齊炒啦。跟住倒入3碗飯同醬料一齊炒勻。飯炒好之後呢，就可以熄火。依家我哋用另一個鑊煎蛋，蛋煎好之後就可以熄火。將炒好嘅飯上碟，放上煎蛋、紫菜碎同埋炒香芝麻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呢個影片，可以俾個 like 我，又或者如果你想觀看更加多我嘅生活或者食譜影片啦，可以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香港 Hannah 故事。多謝觀看，拜拜。